上次我哋收到咗好多朋友仔来电同埋私信，想知道而家嘅出境检测同埋上落船检测流程到底系点，会唔会好麻烦呢？而前几日我哋参加咗 Norwegian 复航首航嘅同事 Hercules 咧，就攞到咗一手嘅资源同大家分享。原来好多地方咧，同我哋想象都会有啲唔系好一样。咁我哋一齐嚟睇睇佢点讲啦。Hello， 大家好，我系 Hercules。今次被公司邀請上去呢隻 Norwegian Anchor 作為佢一個 testing cruise 啱啱開始翻嘅，都幾特別嘅。因為第一，其實如果我喺加拿大或者我本身住喺多倫多啦，中間嗰個之前經歷過嘅 lockdown 或者例如嗰啲入去一啲防疫嘅措施，雖然慣就慣咗，但係調翻轉頭其實都幾攰，都幾想翻上船。所以今次就船公司邀請嘅時候，再加上有一啲同船公司高層相對上見面多少少，傾一傾偈啦，咁所以接受咗呢一個邀請，由 before 上船，即係未飛到中間落到去西雅圖上船，再喺碼頭嘅流程，成個流程或者見到特別嘅嘢，中間同 Norwegian 嘅 VP 做一個訪問，再加上飛翻嚟嘅時候所有嘅嗰個檢疫措施，咁喺其他嘅片會詳細同大家再講一講。而家呢一刻，我就希望同大家講一講喺出發嘅時候，我哋之前嘅準備工作。喺出發之前三日啦，咁我就去咗一個醫療室去做 PCR antigen 嘅 test。點解我咁做呢？就係話因為其實你做完之後呢，佢可能係即日下晝或者第二日有一個結果俾你。第二，當你攞完個結果，因為你係做 PCR 嘅話呢，就比較穩陣啲。因為而家無論你加勒比海又好，或者去邊個地方，唔同嘅島有唔同嘅規矩，因此有啲地方可能接受就咁嘅快速檢測 antigen， 有啲就會只係接受 PCR。 例如話去亞洲嘅朋友或者去歐洲某一啲，佢就可能淨係睇呢一個 PCR， 但係有啲歐洲國家咧，佢又會接受 antigen， 咁所以就會有啲唔同。咁為咗避免麻煩咧，我就寧願做一個 PCR 啦。點解我會選擇唔喺機場做而去提早做？咁我知道其實機場有得做，但係我會覺得成個流程會順暢啲，而後尾發覺證明咗我嘅估計。因為第一，你飛機票去做一個 check in 之前咧，其實佢 check in 嘅時候會即刻問埋你同一時間 upload 你嗰兩針嘅 record， 包括你打幾時打第一針，即係省府嗰個 record 啦，第二針省府嘅 record 啦，同埋你打針嘅嗰張紙，即係你做咗個 test， 個 test result， 你喺 check in 嘅時候可以 upload 埋。咁其實呢度咧有兩 part 嘅，因為我其實今次係同我另外一同事一齊去。佢就淨係 upload 咗兩張針紙，佢個 test 咧，佢就攞住一張 paper copy 去到機場。我就係三樣嘢都 upload 曬喺個手機度 check in。咁當我 upload 完之後咧，其實過咗大約六七個鐘頭，即係 check in 嗰度咧，一開頭咧佢會話俾你聽，哦，佢收咗 information。咁我初頭諗住哦，正常 check in 咯，即係好似以前咁。但原來再硬啲咧，佢會話一個 record 俾你聽，你嘅 information 已經 verified。有個 email confirm 你，咁所以當我過關嘅時候咧，即係去到機場 counter， 即係再去 scan， 然之後攞嗰張帶去抌低件行李，嗰、那個成個流程咧，我係非常之 smooth 嘅。咁但係我嘅同事咧，就當佢喺做 check in 嘅時候咧，佢要攞住張紙啊嘛，佢要再俾人過去另外一邊嗰個 assistance 嗰個位，咁佢先至可以入到佢件機艙行李。我唔知呢個係咪其中一個原因，但係在整體嚟講，我會建議就係話，如果有時間或者有資源提早做嘅話咧，其實最好就提早做，因為朝頭早其實嗰個過關嘅流程，雖然而家可能比較上冇之前咁忙啦，調翻轉頭手續繁複咗，其實都有唔少人係需要幫助。咁你如果你好彩，你啱啱第一個行埋去，咁需要幫助咪冇問題咯。但如果唔係嘅話，會比較上撈教啲，同埋你要人哋幫你嘅話咧，你分分鐘 delay 可能係15分鐘、20分鐘，甚至半個鐘時間，咁你咪要計一計你自己入去飛之前嘅嗰個 time frame， 又可能要再長啲。當我飛到落美國，就算喺機場度，其實我都見到因為你哋可能初頭咧，我都會建議戴個口罩。點解咧？因為落到去咧，其實
尤其是 arrival call， 包括西雅圖又好，幾個 arrival 都係你飛到落去嘅時候咧，其實個 arrival call 攞行李嘅地方嘅附近咧，就係、是、當地機場嘅嗰個臨時設置嘅 PCR test 或者 antigen test 嗰個 station。即係話如果你喺美國飛，假設你住喺美國啦，你要準備飛，其實你就係去嗰個 arrival 嗰堆位嘅側邊嗰度，又 set 咗個大約可能十間房仔嗰啲一格格一格格嗰啲地方，就幫人做。咁美國呢就收緊職場做，應該好似係差唔多$250，因為佢要好快有資料。咁但係如果你提早做咧，其實就$120到啦，即係咁就變咗好似穩陣啲。咁價錢方面唔講啊，因為嗰啲係放美國嘅朋友啦。去碼頭嘅途中，咁你照常，例如可能 call Uber 或者 call taxi， 甚至乎船公司嘅 transfer， 咁唔會有太大問題嘅。當你去到碼頭嘅時候呢，你就照一般嘅程序，就如果你有一啲寄倉行李或者大件啲行李，你就會去返嗰個 drop off 行李嘅嗰個地方。咁 drop off 行李其實都順暢啦，冇乜特別嘢㗎啦。到時你又可以睇下啲片，其實基本嘅程序同以前坐 cruise 呢一 part 係冇分別嘅。跟住落嚟最大嘅分別就係、是、以往當你擺低完件行李之後，你係會跟住入去 check in， 而家唔係嘅。而家嘅做法係你沿住跟住佢嘅 instruction 去附近另外一個 building 去做一個即係 covid 嘅 test。咁你沿住佢嘅 instruction， 其實個沿途都好多人去做一個街住你點走㗎啦。咁你跟住去到嗰棟 building， 擺低你可能即係因為你之前大件嗰啲擺低咗，你細件嗰啲呢佢都唔俾你攞入去㗎啦。佢會有個地方幫你掛存，你陣間過返嚟去攞返嘅啫。咁你入到去呢，佢就會同你做一個登記，咁佢可能會問翻你一啲個人資料，包括最主要其實兩樣嘢嘅。第一，佢會問你有個 email； 第二，有問你攞個一個可以手提電話。其實最主要呢樣兩樣嘢。咁如果有 email 就留 email 啦，因為陣間我話俾你聽點解嘅。你繼續登記好咗，然後你沿住佢條路咧，佢就會俾一張卡你，卡上面有個 number。咁呢個 number 咧，就係陣間你入到去做 PCR test 嘅時候，佢會即刻做一個快速測試。咁佢做呢個快速測試咧，嗰個回收因為快啲啦，大約可能15分鐘到半個鐘內，咁已經有一個答案。咁佢就會喺個 screen 度打出你嘅 number。當你嘅 number match， 即係話嗰個係 record 你啦，咁你就行翻去前面嗰度。佢就會有個 record， 哦，你基本上 negative 㗎啦，冇問題。咁佢就會俾一條手帶俾你。咁佢俾條手帶之後，就證明咗你已經係做咗呢一個rapid test 喺呢個碼頭度。咁然後你就會沿住條通道就去翻你嘅 check in 嗰個 counter。咁去到 check in counter， 跟住就上船。咁其實成個流程我都覺得幾快嘅，中間當然啦，即係好似以往咁過 security， 跟住去到個 hall 度，可能有啲嘢食，有啲嘢飲，跟住就行埋去登記你嗰張房卡 register 你嗰啲 information 各方面嘅嘢。咁其實流程都 OK 嘅。點解我頭先 mention either email 或者電話，即係唔好 mix up 或者太多咧？就係話其實嗰個 PCR test 咧，佢係會又 send 翻個 record 俾你。去返你個 email account 或者個手機度，咁變咗呢你又無形中再多多個 record， 咁 in case 要用呢就會方便啲。跟住落嚟我要講呢就調返轉頭啦，兩樣嘢。臨落船之前嗰一日嘅朝頭早，我哋如果係 international 嘅 guest 就會被安排落去一個 hall 度就做一個快速測試。咁呢個快速測試呢個流程係相對快嘅，然後嗰個快速測試嘅結果會喺當晚我諗大約你當6、7、8點呢，即係可能晚飯之後你返到房呢會見到有一個信封就擺咗嗰度。咁個信封入面呢就係一個 test report， 咁你就攞住呢個 test report 呢，佢 expect 你跟住落嚟可以坐 international flight 嘅。呢個 test唔係 mandatory， 意思即係話如果你落咗嚟之後你繼續留喺美國，你其實可以唔使做嘅。佢係特登 for 如果你係準備落咗船之後就坐飛機走，
咁佢就會俾呢個咁嘅 report 你，然之後令到你可以第二日就坐攞住呢一個 test report 去走。咁第二樣嘢咧，要準備就係話 Arrive Can 嗰個 apps 喺你出發之前最好 download 咗先，同埋申請咗個 account 先。因為當你喺職場做或者例如話喺船上面做，可能 internet 未必咁方便，或者大家一齊 share 個 account 要 A 做完之後又要等 B， 所以我建議如果喺上船之前 download 咗佢，好啦。當你有呢個 apps， 你最好申請個 account。其實佢一般嚟講咧就會用 email 嚟做，然之後 set 一個 password。到時你喺 Arrive Can 呢一個 apps 度，佢會問你你幾時準備飛，即係可能第二日嘅幾點鐘機會到到翻到嚟你加拿大嘅地方。咁一般得食暫時有四個 airport 會接受 international 嘅，包括就係 Montreal 啦、Calgary 啦、Vancouver 啦，同埋呢個 Toronto。咁當你填咗，例如話你幾點鐘到 Vancouver 或者幾點鐘到 Toronto 嘅呢一個咁樣嘅班機嘅資料，佢跟住就會問你，你要 upload 翻你打咗兩針嘅嗰個 record， 即係省府嗰兩針嗰個 record。佢有得俾你揀，你一係直接 upload， 一係你可能有張紙，你即刻咁影相。咁一般建議呢，如果可以 upload， 即係你 official 一張 PDF， 你 save 喺個手機度，你只不過撳跟住就揀返嗰個 record， 咁技術上就非常之容易。如果你記住將嗰個 download 落嚟呢，嗰張 form 呢，嗰個改名呢，你自己 record， 例如話你自己叫 Peter， 咁 Peter 1ST 2ST， 因為佢 download 佢嗰個 apps 俾你 upload 嗰個位睇嗰個 file 名呢，其實相對上短啲嘅，咁變咗你越短，然後你知道哦呢、這個佢會問你第一針你就 up， 你撳呢個掣就 upload 嗰個 file， 第二針就 upload 另外一個 file， 咁相對上咧就會係有個明確啲嘅 record。咁呢一樣嘢咧詳細亦都會之後嘅視頻度會同大家交代，令到大家有一個親身經驗。好啦，當你收到呢個 record， 再加上成個流程，是非常之快啦，咁然之后做 online check-in 啦。咁到第二日你落船去到机场嘅时候做 check-in counter 呢，佢係会有人问你攞你嘅negative report 啦，佢会问你嗰个 arrive can 嗰个 apps 你填好咗未。头先讲咗啦，你 arrive can 你一般嚟讲係会有一个 email 嘅。其实当你 arrive can 你填咗之后，你正式 submit，佢係會有一個 record， 就話你自己個名同埋你，佢有一個紅色嘅字寫住 V， 意思即係話你已經 submit 咗你嘅 record， 但係未 verify。幾時叫做話穩陣呢？係當等咗一陣之後，我記得其實唔係好耐㗎咋，大約係一個鐘到兩個鐘啦，我就收到一個 email， 個 email 係 arrive can send 俾我哋嘅，就係話你嗰個 record 證明你嗰個 vaccine record 係啱啦。第二，你 immune 就有個 I 字，咁喺你嗰個手機 apps 嗰度，之前係 V 嘅，就會變咗個 I， 佢咧都係紅色。初頭咧我都有啲驚，寫得紅色一般嚟講就係錯。今次你唔使驚啦，就係話佢只不過紅色，即係話哦 ，make sure 你係一個 I， 即係record。咁佢會俾一個六個英文字母或數字組成嘅一個曲俾你，咁。基本上你喺機場做 check in 嘅時候翻嚟，佢除咗問你攞個 negative test report 之外，第二樣嘢就係問你攞嗰個曲。咁只要嗰個曲，佢機場 check in 嘅人員一打入去之後咧，佢已經 check 曬你所有嘅 record， 即係話哦，你所有 information 已經提交曬噶啦，跟住就可以用翻正常嘅 record 去上機嚇。咁去到上機就照坐飛機翻嚟啦。飛到返入嚟嘅時候呢，跟住就會有人過關，即係好似正常一樣過關嗰啲冇特別㗎啦。但係喺過完關之後呢，佢就會指向你，因為你係 international arrival， 所以佢會指你去一笪地方做一個 rapid test， 即係話如果你係 fully vaccinated，OK，、okay? 如果你係打曬兩針 fully vaccinated， 喺加拿大認可嘅針，同埋你係冇打針，都要基本上是做这个到步的快速测试。那在到步的快速测试就正常，即是好像有支针去了个鼻。如果你是一个正常的当你 Canadian， 你已经打了两针了，
咁其實你已經可以走得，跟住落嚟冇乜特別嘢，佢只不過晏啲，佢會有個 email 就話俾你聽，哦，你嗰、那個 record 冇問題啦，即係你已經係 negative。如果係 positive 嘅話，當然有另外處理啦。但係如果你係 international 過嚟，但係你嗰兩針唔係加拿大認可嘅，或者你冇打針嘅，咁咧佢就會俾多一個 kit 你，即係做完第一次之後，佢會俾多一個 kit 你。而第二個 kit 咧就係攞嚟俾你去喺你第八日，即係翻到嚟之後咧，佢係要求你自己住翻，即係即係喺翻一個地方啦。第八日你要再做一次個 test， 然之後根據佢嗰張 form 上面嘅地址，你去交去嗰笪地方去證明你自己係 negative。嚇，呢個就係基本上成個流程，即係簡單啲講，你出發要做一個，臨上船做一個，臨落船做一個，翻到嚟做一個，你要俾人撩四次鼻㗎啦，最少 ，OK？